啦，呢一個咧亦都係頭先慢中中走入去問佢啦，我就同佢講話我想要 dinkel 係呢度好普遍嘅一種穀物啦，咁佢係比較似小麥嘅，但係佢又係唔係 exactly 係小麥咯，咁佢就名好難翻譯，冇沙律齊，咁佢呢個就唔知係咩嚟咯，感覺好似紙包蛋糕，同埋佢嗰個質感都係有啲係啦，好腍嘅，係。不過德國嘅麵包嘅特色就係全部都好多紙咯。係啊，哇！佢裡面都係紙嚟㗎，係啊，全紙喎。可以試下，可以試下。呢個使唔使點其他嘢咧？應該唔使，就咁試咁多嘢係。佢好多唔同種類喎。通常點嘢係啲好齋嘅包，即係裡面全冇紙嗰啲咯。呢個甜甜地喎。好唔同啊！但係呢個冇沙律齊啊，係得 heavy，即係 depends 佢用啲乜嘢嘅水果咯，可能用啲比較酸嘅水果整出嚟，即係佢個酵母。但係我覺得佢係甜甜地咯，即係之前嗰啲咪鹹鹹嘅，甜甜地。呢個甜甜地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咁我諗可能 6 cents， 即係7毫子，可能7蚊港紙咁樣。香港應該喺普通嘅連鎖店咧，如果22歐幾3歐，即係20-30蚊，其實買唔到啲乜嘢咯。而家買唔到啲乜嘢，除非買到空氣。OK 喎，呢個碌西有啲怪怪地，因為唔係平時大家會見到嘅包啦，但係食落去 OK，可以當 lunch 咯。係 lunch 食啲凍嘅嘢，我唔想咩叮熱佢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香港人最有親切感嘅麵包啦，佢叫做 Blatz。我覺得好似唔係好多，我覺得香港人接受到 marzipan，但係我香港唔中意食 marzipan，呢個 marzipan OK 喎。但係通常我覺得香港人如果嚟到德國，你唔想試一啲頭先我哋介紹過嗰啲包之外，其實係呢個係最入門咯。係啦，因為呢個就係其實香港嘅包咯。同埋佢讀音都好易咯。Blatz。Blatz。好啦，呢個呢就係改變咗我人生嘅麵包啦，即係呢個包係我第一次嚟德國嘅時候呢，就亂咁嗌嘅一個包，咁佢就係南瓜紙包，咁亦都係呢度好普遍，通常每一間 bakery 都有嘅南瓜紙包啦。咁佢裡面冇乜特色嘅，佢普通嘅一個麵包，亦都冇沙律齊，乜都冇啦，裡面都係白色嘅，但係有時會有即係 full corn 之類嘅，但係呢個就係最簡單嘅 version。呢個 Brötchen 咧係個名有啲難讀嘅。Kürbiskernbrötchen， 所以咧唔係個個人都會咁去喺一個好多人排隊嘅 bakery 嗰度叫咯，即係因為你要講啦， Kürbiskernbrötchen， 跟住之後啲人又要嘗試明白你講嘅嘢啦。Kürbiskernbrötchen， 你可以試下講呢個名 Kürbiskernbrötchen。咁通常我第一次嗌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唔知佢係咩嚟，我就指佢啦。指完之後覺得好好食喎，我就去 Google 究竟咩係 Kürbis 啦。咁 Kürbis 就係南瓜咯。咁但係我有好長時間其實我都唔識讀佢個名，咁我就會亂咁 Kürbis 或者係 dessert 係啦，總之讀到就算啦。如果佢擺喺前面都仲可以指到，有時佢擺喺後面咧，你就即係啦，就總之就 K 字頭嘅麵包都唔係好多，你仲要彈個 K 音出嚟咁啊。Kürbiskenbrötchen 係啦，或者有時我會唔記得咗個 can， 即係我就 Kürbis version 咁變咗南瓜包啦，但係佢係南瓜紙包。試下個硬度先，係硬嘅，但係食落係腍嘅，好傻啊！我覺得自己。好，你可以對比下。呢個丁球左邊就係黑黑地嘅，呢個普通我哋德文嘅 Weizen 啊，就係最普通嘅白小麥啦，叫做係德式搣法。好味喎。呢個早餐好好咯，我覺得。德國人嘅早餐咧都係食呢啲麵包啦，然後啲小朋友去幼稚園咧都係準備個麵包，然後帶去個幼稚園度一齊食咯。呢個麵包咧我喺呢度啲超級市場咧可以買到一啲已經整好咗，咁可以唔使擺落雪櫃嘅，咁保存到可能2個禮拜，咁就可以擺落焗爐度焗翻熱嚟食啦。咁我就曾經買過翻香港幾次咧，就俾我屋企人食啦。咁我個侄仔咧就話食咗一啖之後，佢同我講呢個麵包係我人生裏面食過全世界最好食嘅麵包咁樣。但係香港啲麵包一定係冇咁，即係點講咧，冇咁實淨咯。香港食嗰啲通常都係菠蘿包啊，啲全部都係好 soft 嘅，但係呢啲就係真係實淨咯。因為我諗佢呢個應該都已經有落少少牛油之類，或者冇唔知，但係佢應該係落好少咯，所以佢都係你要咬個香味出嚟咯。
呢個有大嘅 version，但係我覺得細好食啲，因為大咧佢冇出面咪脆脆地嘅，係如果佢大就唔脆啦。德國人嘅切包方式，我通常就咁樣切咯，係咁樣切咯。好勁嘅把刀真係，係啊！呢把刀我專登買㗎。跟住咧呢度可以打開咁樣啦，咁咧就放呢個芝士啊、沙拉米啊 whatever，佢哋就晏晝就係食呢啲啊。